好多傳道同工同我講，佢哋好努力咁維持教會嘅專業水平，由音響到講道，都追求到最好。其實我都係啊，做牧師我都想將最好嘅奉獻俾主，就好似個廚師永遠都想用最華麗嘅餐具、最好嘅食材上碟。但係我哋嘅心底裏邊會唔會一種疲累，覺得自己好似一艘好華麗嘅旗艦上面嘅表演者，每日都喺度追求緊程序嘅完美。但係慢慢我哋發現，我哋同弟兄姊妹嘅關係只係剩低咗台上面同埋台下面嘅距離呢。而對於一般信徒嚟講，你哋會唔會覺得自己永遠都只不過係一個觀眾，覺得信仰好專業，好似同自己嘅生活有一個好大嘅距離呢？大教會嘅制度就好似一艘旗艦，佢俾我哋穩定、方向同埋安全感。但係今日面對咁複雜嘅社會，單係一艘旗艦真係唔夠嘅。我哋需要嘅係由旗艦上面放低一艘又一艘嘅救生艇。救生艇係乜嘢啊？就係你屋企咯，你張飯台咯。喺旗艦上邊，我哋睇表演；喺救生艇上邊，我哋經歷生命。傳道同工，你再唔係一個人喺台上邊表演，你係呢個救生艇嘅教練。你嘅夢想唔係再係自己煮一餐完美嘅飯，而係要教識每一個人點樣用主俾佢哋嘅恩賜，就好似用呢啲香料一樣去餵飽身邊每一個人。救生艇唔係要你要做多份義工，而係要釋放你。原來你個關心，你屋企一張嘅凳都可以係上帝救人嘅工具。救生艇最美麗嘅地方就係佢冇專業同埋業餘之分。當我哋回歸到呢啲小群體，功能就會重置。牧師嘅職分釋放咗，你由包辦所有事變成咗裝備信徒嘅教練。信徒嘅生命啟動咗，你由等餵養變成咗可以去餵養別人。其實我哋唔需要放棄旗艦嘅專業，但係我哋一定要發展救生艇嘅親密。喺救生艇上邊，我哋可以坦誠講出自己嘅軟弱，我哋先至發覺原來咁樣先係最近嘅距離。我哋能夠睇見上帝嘅神蹟點樣發生喺平凡人嘅身上邊。我對教會嘅夢想就係當呢個世界嘅浪大到一個地步，旗艦未必去到，但係我哋有好多艘嘅救生艇已經喺佢嗰度等緊揚帆出發。各位傳道同工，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哋其實唔使驚改變嘅，唔係要否定過去，而係要釋放未來。下一次我哋就再嚟睇下點樣喺呢張救生艇嘅飯台上邊，聖靈可以自由咁樣做嘢。我係周輝牧師，我哋下一集食住飯傾。